再俾錢。咁幾錢呢個？咁你可以買個套票遊咯，套票又抵咯，70咪210咯。呢度咧先係售票處，呢個景區附近咧係好多hard sell 嘢。而家講翻頭先發生乜嘢事啊？就係嗰啲30蚊一位，有個嘟嘟車你去遊嗰個湖啦。其實佢又講到話係遊晒所有景點啦，但其實就只係個外圍得一個灣嘅啫。中間你真係要入去買門票嗰啲景點啊，要行即係嚟七星岩必定要去嗰啲地方係完全冇去到嘅啫，即係外圍去參觀一下啫。咁但係咧，佢就齋到我哋去食啲團餐。嗰啲係好噏得冇人，好揦多烏蠅嗰啲餐廳喎，咁我梗係唔去啦。咁啊佢話冇噶啦，喺呢度噶啦，呢度就好食噶啦，但係冇人嘅嗰間餐廳，同埋好噏得嘅喎，山卡拉中間嘅喎，嗰啲唔知咩餐廳佢有佣收嗰啲。咁當個司機發覺你唔肯食佢有佣收嗰啲咧，佢就即刻發脾氣啦。但係原先講到話係景點玩足邊一度停邊度玩嗰啲，全部冇咗。劈低咗喺度，跟住自己開車咧就走咗啦。一定要小心，除非你真係諗住你中意食全餐啦。仲要我哋車資所度係冇同佢講過價，30蚊一位，我哋 total 俾150蚊唔使找，但係佢唔跟去食到團餐咧，佢就即刻走咗去咯。依家咧唔理啦，唔去佢嗰間度食啦，我哋自己就附近見到一間，依家我哋佢介紹嗰啲我哋全部避開唔入啊。其實都唔知邊間好唔好食嘅，但係佢介紹嗰間我哋又唔去啦。我都唔知好唔好食啊！麗星賓館，好周星馳 feel 啊！做鴨添，叫做呢個火龍果花扇骨煲。哇！2個人份量咁大煲。鹹蛋黃叉燒，佢將啲鹹蛋黃釀入叉燒裏面，半肥瘦都幾好食。芥末蝦，不過個蝦咧就冇琴日嗰個咁新鮮，但係咧味道都 OK 嘅。竹糕粉好似一啲陳村粉咁樣樣。哇！呢個湯有嚿番薯喺度喎，哇好得意啊！呢個係咩配搭嚟㗎？好正喎！哇，清清地。佢杯手打檸檬茶咁長嘅，啲素菜款式都幾特別，整體味道都 OK。人均都係61蚊啫。食飽飽，終於可以行入去景區啦！哇！玩咗一朝，依家終於到咗呢個七星岩東門啊！今朝咧就呢度外圍嗱出埋個地圖咁樣外圍多一個圈，咁依家裏面咧就真正係景點啦，咁樣中間咁樣穿過去玩。哇！呢景區上面嗰啲膠花，整啲膠花喺度喎，好過癮喎！即係啲樹冇花，黐膠花。裏邊咧，你喺入去行山、爬山，你係70。裏邊有啲岩洞啊，有啲觀光車，你另外收票。可以坐大船遊環湖遊7座山，大約係遊1個鐘。每個人都要80蚊一位，你唔使買門票。冇錯，嗱，我同你講，點解門票岩洞係另外收票？接係船票，每個人都80蚊一位，你坐船遊7座山。唔係可以步行，唔可以遊覽嘅咩？行去你可能就喺呢邊行。唔係，如果你買70蚊門票，你咪進呢2座山行嗰邊咯，公園咯，爬山咪70咯。即係入到係俾70蚊，入到去裡面再俾錢。咁幾？買個套票遊咯，套票又抵咯，套票又140蚊咯，加門票70咪210咯，210蚊一個咯。先咧就去到呢一度咧，側跟呢度屋仔咧，好多人咧 sell 你買套票啊。嗱，另外一邊咧呢度咧先係售票處，咁咧我又唔知點解嗰邊會有人 sell 你啦，因為今朝咧踩太多雷啦。依家我入到嚟呢個東門呢個售票處，我已經係3點半。咁山館起5點鐘，所以我哋真係唔夠時間玩，冇入到去，選擇喺附近行下。係啦，我諗佢呢個咧景區呢一個位咧，先係真正嘅售票處咯。呢個七星岩東門遊客服務站，我諗要認住呢個位先比較穩陣。其實咧
閉館係5點鐘，個半鐘時間咧，佢都 sell 我哋買210蚊嘅套票，根本係唔夠時間買。呢個景區附近咧係好多 hard sell 嘢，所以咧首先一定要問清楚，唔係咧又踩屎嘅啦。其實外圍咧啲景色都好靚嘅，去呢個星湖邊行下咧都幾舒服嘅，當休閒欣賞下風景啊！我哋冇俾錢，外圍行下，跟住個湖邊呢度咧，外圍都有呢啲洞嘅，咁當然規模細好多啦。咁啊唔俾錢係咁噶啦。哇！呢個咖啡店好得意啊，溫室玻璃屋喎。依家咧大陸咧都好興呢啲 type 嘅咖啡店啊。哇！雲岩水月定水月雲岩啊！呢度靚喎，呢度唔使俾錢入啊！呢度畫得幾好啊！呢啲咧先係園區裡面嘅車啊，靚好多嘅，不過價錢咧就唔知幾錢。哇！帶埋狗仔遊湖邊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呢度三架車泊低就可以做生意咯喎，全部真係咖啡機喎，齊晒裝備喎。哇！呢個7星岩嘅洗手間個風景有冇靚啲啊？由7星岩鏟翻1個鐘頭車程出翻大旺市，咁啊出到嚟咧，而家係6點半啦，而家我哋試下呢一間牛雜火鍋，哇！店家推介，哇！牛歡喜啊，牛片燒雲牛鞭湯啊，咦？呢個係暴龍哥嗰啲 friend 嚟嘅喎。呢間牛題材係當地人開嘅小店。新鮮椰青喺你面前倒出嚟啊，唔係預製啊，堅水啊，椰青水啊。跟住藥膳煲上面咧就擺呢個蒸籠咁嘅嘢，蒸熟一啲雞肉，好似焗桑拿咁，所以叫做桑拿雞。跟住食咗上面啲配料先，呢個牛雜煲。喺附近經過見到呢間趙記全城，廿個薑汁撞奶先，11蚊嘅薑汁撞奶，又唔甜啦，又夠奶味啦，同埋咧佢有得加辣，我諗加辣即係多啲薑汁啦，即係幾好喎，又總之又貴又有奶香，好多分店啦，唔知點解我深圳冇食啦，經過呢度試啊，下次咧可能去深圳都可能見到都會試啊。今次我哋呢個大旺市啊，住翻全季酒店。呢間啲國內嘅連鎖酒店咧，全部咧泰國 SPA 嗰啲咁樣嘅裝修嘅。哇 ！Room tour 啊！我唔得啊，係咁 bid 啊！呢間咧都好乾淨，都好靚啊！仲有呢個傳說中嘅咩茶壺咩套裝啊！不過呢間酒店咧就細過琴日住嗰間，因為琴日嗰間係行政房，呢個係普通房，細少少。不過咧都 OK 嘅，講緊400幾蚊晚，每人咧200零蚊都 OK。唉，沖完涼而家酒店房唞緊。呢間酒店咧值得一讚係個熱水好強勁。哇！如果長頭髮真係不得了，勁舒服又夠熱，但係咧就冇護髮素嘅，所以咧如果會嚟呢度住嘅長頭髮一定要自己帶護髮素，唔係咧個頭成餅嘢咁嘅樣。但係琴日嗰間咧亞朵咧啲水咧就慢到
沖唔到啦。如果洗頭咧係好難沖乾淨，因為實在太慢啦個水壓。咁但係佢用嘅嘢啊，無論護髮素啊、洗頭水啊、沖涼嘢都幾好嘅。Room tour 候補完畢，返大陸嘅酒店最好就係睇膠劇。下一集我哋會喺大旺市參觀呢一個開車場，聽下啲響喉嘅聲，同埋點解我哋要漏夜轉酒店？好，我去